咁多年都有啲糾結嘅，就係咧祈禱嘅，即係我成日覺得咁我哋都會慣性去祈禱啦，咁啊去可能去求神去俾一啲支持啊、幫助啊嗰啲咩嘢啦。咁但係我有陣時都會諗，咁神係俾我哋清楚我哋需要啲咩噶嘛？其實你唔使求嘅，佢係應該會俾最好嘅嘢，因為佢都係會一定俾最好嘅安排噶嘛。咁所以我有陣時會覺得，咁仲使唔使祈禱咧？咁即係佢係會清楚過我哋，即係需要啲乜噶嘛？可能我哋求嗰啲嘢都未必係對我哋自己最好噶嘛。咁所以我有陣時都會糾結啊，其實仲使唔使祈禱嘅咧？係啊。咁首先我要 define 咩係祈禱先。即係對我嚟講就係咩？譬如咩係靜心，我哋都要 define 咩係靜心，咩係祈禱咧？如果我哋用翻我哋人世間講嗰個祈禱啦，嗰個靜心啦，咁我會認為呢個係一個 practice， 係一個練習嚟嘅，係我哋練習到佢唔再需要祈禱，唔再需要靜心嘅過程。咁你啱啱問得好好嘅問題嚟嘅就係其實神已經會俾最好嘅嘢我哋，咁我哋仲使唔使祈禱咧？的而且確唔需要。因為當你能夠接納呢一切就係咁樣發生，我哋仲點會問神要更好嘅嘢咧？當我哋認為我哋需要更好嘅嘢，就係因為我唔接納而家我擁有嘅已經係最好嘅嘢。同時，如果我哋咁樣認為我哋呢一刻擁有嘅唔係最好嘅嘢嘅時候，就等於神你錯咗。即係等於我就諗係咪我其實咪即係對阿神係唔信任咯？Exactly。所以好多時喺宗教入面成日講 faith， 其實所有要你 ask for 啲嘢嘅祈禱咧，全部都係你冇 faith 嘅表現。咁你能夠祈求啲咩咧？唔係唔可以祈禱，都係呢個過程，一個修煉過程當中好祈求你俾更加多智慧我啦，勇氣我啦。咁呢啲好內在特質嘅，我哋可以去祈求，你俾更多平安我啦。但係當然呢個最終都唔需要嘅，因為最終嗰啲係我哋自己本有啊。同時喺個過程當中，我哋如果要祈求，就係祈求呢啲內在嘅特質啦。因為當我哋其實祈求緊祈禱嘅時候，發生乜事咧？就係你同你自己內在嘅智慧，其實神係咩嚟咧？就係我哋即係如果我哋真係學身心靈，我哋開始明白我哋同神係一體噶嘛。咁我哋去祈求神嘅時候，某程度上係同神連結緊。去攞到佢嘅智慧，呢個亦都係我哋內在嘅智慧嚟噶嘛。咁我哋同呢個內在智慧連結嘅嗰刻，就係嗰個勇氣自然會出現啦。其實勇氣、智慧、善良等等呢啲詞彙，全部係同一件事嘅唔同面向，嗰粒鑽石咁嘅唔同面向，其實係全部同一件事嚟。慈悲都係。咁所以當我哋進入咗真相嘅中心點 reality 嘅中心點嘅時候咧，所有面向係齊備嘅，所以點解話我哋具足所有一切嘅功德，就係你齊備晒所有嘅。但係當我哋未進入到呢個實相嘅中心點嘅時候咧，我哋嘅所有嘢都未齊備，即係我哋唔夠勇氣啊，唔夠善良啦，唔夠慈悲啊，正正因為我哋未進入到個實相嘅中心點，了解到真正嘅實相係啲乜。咁當我哋未了解到中心實相嘅時候，亦都係等於我哋同神未係最連結嘅狀態。咁所以我哋唔相信咯。我哋嘅唔信，我哋冇 faith 就係咁嚟嘅，但係冇問題嘅，呢個亦都係 OK 嘅，一切都。咁我哋就祈禱啦，祈禱就係令我更加有慈悲心，更加善良，更加勇敢。咁當我哋真係面對世間嘅逆境嘅時候，或者有人對我唔好，有人鬧我嘅時候，起碼我哋嗰刻其實係 remind 緊自己咁我可以有更加多嘅慈悲去對待呢個鬧緊我嘅眾生。我可以點樣去轉大家我哋啱啱個 topic 啦，由負面嘅想法先轉到正面嘅想法先。佢鬧咗我。一定係有我學習嘅功課入面，一定係佢可能今日都唔開心，可能佢自己屋企發生咗。我哋轉念先，由負面嘅想法去到正面嘅想法先，然後去到最終極嘅實相入面，係正負都唔再需要，兩樣嘢都掉咗去。個實相係咩啊？有個喺度講緊嘢，呢個人講嗰句說話，無論係粗口4粒字嘅粗口又好，佢係唔可能影響我哋嘅平安嘅，亦都唔可能傷我哋一分一毫。然後就係咁就過咗啦。It's okay, it doesn't matter。所以生命就係好簡單，好簡單一個流動，完全我哋唔需要掙扎，唔需要煩惱，一切都冇問題。咁所以我哋何來需要祈禱咧？我唔再需要祈禱希望啲人對我好啲啦。或者我哋唔再需要人哋對我好啲啊。當我哋對自己了解實相嘅時候，我都話我哋對世界最慈悲嘅方式就係自己嘅覺醒。當我哋覺醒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發現其他人講任何嘢都 OK。我唔再需要人哋對我好啲，因為我對自己好，我了解呢個實相嘅時候咧，人哋點樣我都係對自己好咯。咁所以我哋嘅世界投射出嚟，我點解覺得你傷害到我？
因為我都唔接納我自己，所以你鬧我嘅時候，我都 judge 緊我自己，我都批判緊我自己嘅時候，我先至希望你對我好啲。但係如果我冇咗呢個想法嘅時候，事實上我唔再需要任何人對我好啲咯。咁我仲何來有任何嘅祈禱咧？當然我而家淨係講緊人際關係，其實套用喺錢啊、其他嘅嘢上面啊、親子關係啊、伴侶嘅關係啊，任何嘅嘢上面都唔再需要改變。健康啦，一切都 OK 嘅。